又係個 A 特黃永森同大家見面嘅時間啦。嗱，今日咧就想講下一個幾得意嘅話題嘅。原來咧有個叫做網絡溫度計，仲係香港區同台灣區咧都有嘅，好多個 category 都有嘅。而有一個 category 咧叫新生代男星，咁佢用啲乜嘢嚟計嘅咧？到底點樣先至能夠成為呢個網絡熱話呢？嗱，咁大家咧就要繼續睇落去啦。喺開始節目之前，大家記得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啦，希望我盡快能夠達到1萬嘅訂閱者大關啦。訂閱係免費嘅，咁個訂閱制就 OK 噶啦。仲有 like 埋呢條片啦，如果啱睇嘅話 share 埋俾你身邊嘅朋友啦，着埋個小鈴鐺，當咗新片嘅時候就即刻通知大家啦。仲有個 PayMe 曲可以贊助我呢個頻道呢，就做得更加之好嘅。嗱，個 PayMe 曲呢就喺熒幕嘅左下角噶啦，大家見到嘅。好啦，翻到嚟講下呢今日嘅話題啦。嗱，其實呢今日想講嘅呢就係一個叫做網絡溫度計嘅。咁其實咧都係一啲叫做所謂嘅 big data 啦。嗱，之前我哋睇呢個爆谷一周咧，咁啊谷德超成日都有話啦，我哋從一個咧 big data 咧揾啲 big data 公司咧去揾一啲資料嘅。嗱，網絡上面咧有邊啲 keyword 係最多人講嘅，咁即係咧呢單嘢咧或者呢個人咧就其實係城中熱話啦。咁其實我揾到一個咧幾得意嘅叫做網絡溫度計 Daily View 嘅網站啊。咁佢嗰啲嘢點得嚟嘅咧？嗱，其實咧頭先我所講嘅 Big Data 好簡單嘅啫，喺個網上面揾下啲社關網站啊、新聞媒體啊、啲討論區，例如呢啲高登啊，或者呢啲discuss 啊嗰啲啦，又或者喺嗰個FB 啊，又或者喺啲 blog 嗰度咧，睇下有啲咩人講啲乜嘢，係啦，就攞翻咧嗰啲字節出嚟，佢哋用嗰啲Spider 嗰啲嘢咧，係咁攞嗰啲robot 各方面啦，係咁攞啲資料翻嚟，咁然之後咧就擺落去個 database 度分析，然之後咁就會得出呢啲 result。到底近排有邊啲人最多人講，有邊啲事最多人講，咁呢啲嘢咧其實就冇得做馬嘅，因為點解咧？有時有啲嘢你想講都冇人講。嗱，好似我呢啲咁咧，2打6想講都冇人講啦，邊鬼個講過啫？係咪？除非真係我做咗啲咩衰嘢揚咗俾呢個傳媒知咁就有機會咯。好嘢就未必會輪到我噶啦。咁所以咧呢啲咧都係有一啲參考價值，到底呢班人氣係去到邊度嘅？嗱，而呢個網站咧，除咗頭先我講嘅男星之外，新生代男星之外咧，佢仲有女星啦，金像影帝啦、影后啦，立法會議員、熱門酒店、親子餐廳、YouTuber 呢個插畫作家、米芝蓮、虛擬銀行都有。哇，咁真係幾有趣喎！咁所有啲嘢都係 by category 啦，咁佢亦都有分香港版同埋台灣版嘅。嗱，咁我哋今次咧睇到一樣嘢就係新生代男星啦。新生代男星其實咧，佢有差唔多30幾人嘅個 list 度，即係話咧排名越高就即係越多人講，有佢嘅新聞討論文章各方面嘅嘢嘅。好啦，到底邊個第一位咧？唔使講啦，一定係姜濤啦。咁佢個網絡熱度咧有844篇嘅。咁而第二位咧就係張敬軒軒公嘅，咁有697篇嘅。喂，第三咧有個叫朱敏瀚，應該係大台啲人嚟嘅，都有427篇教主盧瀚霆咧就稍稍落後，係405篇嘅。另外第5位就係呂爵安咁就係380篇嘅。第6位陳卓賢咁佢嘅網絡熱度就係343篇嘅。第7位咧就洪家豪337篇。第8位李俊傑就324篇。第9位又係大台嘅周家樂就319篇嘅。咁第10位咧就到大表哥阿 Stanley 就係319篇嘅。咁第11位啦，我哋去到講到吳寶琪272篇，咁少做乜？前嗰排應該好 hit 下噶喎佢。咁第12位柳應廷，第13位咧就林家謙，第14位胡子彤，唔係好熟呢位朋友咁第15位咧就係魏浚笙嘅，
第16位先至到郭家俊。咦，近排都好多人講緊佢嘅，點解咁少嘅？第17位又係大台嘅丁子朗啊，然之後就去翻18位嘅陳瑞輝嘅皮皮嘅，咁19位呢，就係黃嘉怡，20位呢，就係邱浩然嘅。21位係大台嘅吳業坤啦，然之後都有個葉字嘅，第22位就係梁業嘅，23咧就係D 哥何啟華，24咧就岑嘉琪，25咧呢位都唔係咁熟，可能都係大台鄭顯峰啊，係啦，26就富貴人家啦，吳富橋啦，咁第27位郭子豪應該又係大台嘅，第28位就係AK 啦，第29位咧楊天宇又係大台嘅，第30位胡鴻鈞啊，好啦，最嬲尾嗰兩位阮其志呢個真係唔係咁熟。第32位嘅吳偉豪都唔係咁認識嘅，可能我比較背啦嚇。咁總共有32位咧，就喺呢個網絡熱度嗰度上榜嘅。咁呢度我哋見到啦，有1/3咧就係 TVB 有關嘅藝人啦。咁而其他咧大部分都係同 ViuTV 有關嘅。咁有啲就踩唔知邊邊啦，因為張敬軒或者洪家豪嗰啲都會喺各個電視台度亮相嘅，咁其他嗰啲咧就應該大部分都係 Mirror 同埋 ERROR 嘅成員啦。嗱，數據上就係咁睇啦，但係我又諗下朱敏瀚有邊啲嘢，周家樂又有邊啲嘢多過係啦，我哋近排經常性同阿叻一齊玩嘅吳寶琪啦，同埋近排成日俾人提翻佢倒車撞人嘅郭家俊嘅，冇理由嘅，近排呢兩位朋友仔都應該係網絡熱話嚟噶，點解佢哋會俾兩位大台嘅人過到頭嘅呢？又比較得意喎，要翻查下啲資料先得啊！咁除咗呢個 Daily View 之外咧，另外有個網友都 share 咗一個網絡口碑排行榜出嚟嘅，咁姜濤咧都係第一位嘅。咁第2位就係張敬軒，第3位咧就係盧瀚霆，第4位咧就係呂爵安，第5位咧就吳寶琪嘅。咁呢個咧我又覺得有啲嘅正常嘅，因為吳寶琪嗰單嘢都其實炒得幾熱下噶嘛，咁所以理論上佢排到呢個位置咧都係非常之正常嘅。除咗呢啲咁嘅 data 之外咧，我哋其實都可以講下，如果你多人講咧，好嘢就好嘢啦，唔好嘢咧，如果你俾人攻擊或者你俾人 P 圖或者你俾人將最醜嘅一面咧拎出嚟咧，其實作為一個藝人或者歌星咧，都承受緊非常之大嘅壓力嘅。唔緊要啦，食得鹹魚抵得渴，企得入呢行你就預咗有呢一日咧會俾人批評俾人讚噶啦，所以睇開啲啦。節目今集就嚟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 希望盡快能夠達到1萬大關嘅。仲有啦，記得如果正嘅話 like 呢條片啦， share 俾你身邊嘅朋友啦，仲埋着埋個小鈴鐺，當有新片嘅時候即刻通知你。同埋右上角有我嘅 IG 嘅，大家可以 follow 埋我啦。仲有畫面左下角有個 PayMe Code 嘅，如果大家想支持我頻道嘅發展，記得贊助我啦。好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